學李嘉誠話齋啊，買樓至緊在3樣嘢啊，地段都係地段啊，市中心嘅地段啦，半山嘅豪宅啊，金英半山花園呢度最大嘅賣點咧就係佢超絕嘅地段啦，呢度就好似香港嘅太古城啊，要乜有乜啦。屋苑就係位於中山石岐嘅中心位置啦，一出門咧就係城市嘅主幹道興中路啦，一條大路直上去到邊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市政府啦，咁呢度就係濟州旗下嘅日行酒店，一樓嘅話咧就係永東巴士啦，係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太子同埋荃灣嘅，每日嘅話咧都係有發車嘅，有16班車次往返香港嘅喎，直接咧喺微信公眾號搜索粵港巴士就可以買飛噶啦，1個鐘就可以翻到啦。咁呢一度嘅話咧就係萬象匯啦，非常之大嘅商圈啦，咁佢而且咧仲係商場上蓋物業啦，咁平時從屋苑行到呢一度嘅話咧，根本唔需要驚日曬雨淋嘅問題啊！咁入邊咧仲會有新鮮盒馬超市啦，非常之大嘅。咁入邊仲會有好多食飯嘅川菜、粵菜、中式、西式嘅，非常之多啦。睇戲嘅娛樂場所啦，美容嘅、美甲嘅、揼骨按摩都係非常之齊全噶。樓下依家起緊地鐵站啊，而且仲係地鐵上蓋噶。27年咧就會通車嘅，未來去到廣州市中心咧，亦都係45分鐘嘅車程啊。嗱，咁呢度除咗樓下嘅配套咧，而且仲係揸車10分鐘，仲可以去到利和商場啦，同埋大信商圈噶喎。呢度簡直話可以話係俾商圈包圍住啊！而且最近嘅醫院直線距離都係500米咋，教育配套咧，覆蓋幼稚園同埋到大學啊！嗱，依家咧我就上到小區內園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從呢個大門口入去睇下，要經過咁樣嘅安保系統就入到小區入邊嘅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佢嘅入戶大堂咧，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高檔、非常之高端嘅，好似5星級嘅酒店咁嘅接待區啊！從呢一度出嚟就係我哋嘅小區內園啦。嗱，我哋入到嚟嘅話咧，感受到呢一個小區，佢雖然話係市中心嘅地段啦，但係入到小區一啲都唔會覺得好喧嘈嘅喎，非常之安靜，非常之寧靜嘅。咁間中咧仲可以見到有雀仔喺度飛嚟飛去喎，非常之寫意啊！呢個環境啊，咁佢呢一度咧就係半山腰嘅花園，所以顧名思義啊，叫做金英半山花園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佢小區入邊係好多名貴嘅樹木組成嘅呢一個綠植啊，非常之好嘅綠化。咁可以見到入到嚟會見到一個超級之大嘅泳池啊！咁亦都係以水為財啊嘛，水財源滾咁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再往場面行下。嗱，依家我就上到嚟小區呢度，就係呢一條通道。咁我哋咧，如果係推 BB 車，就好從呢條通道上嚟啦。咁今日嘅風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啊！呢啲風吹到非常之舒服。咁佢依小區樓下咧，仲會自帶2個會所噶喎。亦都係喺7棟同埋10棟嗰邊嘅，咁會所入邊咧仲會有乒乓球啦、健身室啦，仲有餐廳都係俾我哋業主使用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就上到示範單位啦。我先帶大家睇翻一個145個平方做到咗4房單位嘅。咁佢呢度係單邊位啦，咁門口呢個位置係可以俾你自己利用翻嘅喎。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玄關嘅鞋櫃位啦。咁佢呢度係擺翻鞋櫃啦，單車都係冇問題嘅，而且空間亦都係非常之闊落。再入到嚟嘅話咧，就係超級之大嘅大橫廳啦，客廳同埋飯廳係相連嘅，唔單止又長啦，而且係非常之闊嘅，非常之大氣啦。我哋再行過嚟嘅就係L 字形嘅廚房啦。咁廚房咧係四正咁容納空間咧，2到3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我哋行出嚟咧就係超長嘅露台啦。咁佢呢度露台咧幾乎係有7米嘅喎。呢度嘅景觀咧係望翻市區嘅，但係呢度陽板間4樓就睇唔到，我哋可以選翻高層少少嘅，冇問題噶啦。咁休息區咧就喺呢一邊啦。咁第一間房就喺呢個位置，係可以做客房都係冇問題嘅喎。咁第二間房咧可以做個書房啦，或者係茶室都 OK 嘅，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工位啦。咁佢工位嘅話咧，淋浴空間會俾到我哋，同埋馬桶嘅位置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嘅。咁第3間房就喺呢度。咁呢間房可以作為客房啦，或者係長輩房都係 OK 嘅喎。房間四正啦。最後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帶埋陶瓷嘅喎，所見即所得。咁佢
呢一度就係休息區，休息區嘅空間咧相對嚟講比較大啲啦。2米嘅床，1.8米嘅床，輕輕鬆鬆3邊落床啊。咁呢度仲可以做埋一排個嘅大衣櫃啦。咁我哋再睇下，佢仲有一個細式嘅120個平方。嗱，依家咧就嚟到咗124個平方，做到咗3房嘅呢個單位。咁佢首先入到嚟一排個嘅圓角鞋櫃位，咁幾多鞋都擺落嚟，非常之大嘅。咁再行過嚟就係廚房啦，咁佢係做咗半開放式嘅一個設計，容納2到3人都係冇問題嘅。而且咧佢仲係帶埋生活露台俾我哋㗎。咁呢個露台咧就可以作為生活露台啦，平時晾下衫都 OK 嘅。咁再行過嚟就係餐客廳一體嘅設計。其實咧，我一入到嚟呢一個格局咧，覺得非常之獨特嘅。咁正常嘅餐客廳，咁佢呢度餐可能會有一埲牆嘅，但係佢呢度係冇嘅。咁俾到我哋嘅感覺咧，整體係非常之闊落，而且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咁呢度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後面就係露台。咁佢呢度嘅露台咧，亦都係望翻市政中心嘅位置嘅景觀嘅。我哋可以選翻高層少少嘅。嗱，呢度就係休息區呢一邊。工位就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工位嘅淋浴空間啦，同埋馬桶都係全部都係齊全晒嘅。咁呢度就係第一間房，咁呢間房我覺得係可以作為細路仔房或者係客房啦，都係冇問題噶啦。嗱，呢邊仲有一間房，老人房點樣安排隨睇你哋自己咯。最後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係帶埋陶瓷嘅，所見即所得啦。嗱，休息空間。你呢度擺張5.8米嘅床，兩邊亦都係可以輕輕鬆鬆3邊落床嘅喎，同埋衣櫃嘅都係做埋俾我哋嘅，仲有一個超級之大嘅飄窗景觀啊！咁佢亦都係可以望翻市區嘅景觀嘅喎，通風採光都係非常之正噶。嗱，目前現階段呢個項目已經係降到14000個平方啦，咁佢呢一套124個方總價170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如果你哋揾到 Mia 嘅話咧，加多1萬蚊就可以送埋30年嘅產權，超過1個俾你。嗱，今日嘅樓咧，我哋就睇完啦。金英呢一度除咗地段啦，仲係地段啦。咁佢而且交通方便啦，而且樓下咧有咁大嘅商場喎。之前嘅高峰期2萬幾買到，依家14000，一性價比入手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係非常之適合港澳嘅朋友入手嘅喎。好嘅，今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